各位好，我哋反應啊，好咁就我覺得會感覺今日好似結婚咁樣點又，明明結咗婚都已經好多年㗎啦，已經又再結過婚。好啦，咁啊首先即係再一次多謝大家，即係今日嚟臨我哋今日嘅晚宴啦。其實不經不覺咧，我哋 AFTC 咧已經成立咗幾多年啊？冇錯，大家都有聽書喎。係啦，咁其實咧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套劇集啊？有冇人知道呢套係咩劇集？喂，真係暴露年齡系列啦！我當年都好細個 BB 仔嚟嘅。呢個金角梟雄嘅阿柴九講話，即係人生有幾個10年，其實真係不經不覺咧，即係我籌備今次嘅晚宴咧，睇翻以前啲相咧，都發覺原來即係呢20年都發生咗好多事。不經不覺其實我哋 AFTC 都已經走過咗2個10年啦，已經係啦。咁當然我哋希望即係嚟緊繼續有多個10年係繼續落去啦咁樣。好啦，咁我哋下一版先啦。我諗其實呢個故事幾時開始咧？其實呢個故事咧就喺唔係 sorry， 我未去到2先，喺1999年開始。知唔知嗰年發生咩事啊？果然係我同學。嗰年咧就係我哋咧就去入理工大學嘅物理治療。咁啊，知唔知我哋喺物理治療度撞到啲咩嘢啊？係啦，就係撞到個老師啦。認唔認到佢啊？呢個唔係真，揾真人想改㗎。係啊。當年咧，我一入去讀書嘅時候咧 ，Year One 上堂咧，就有個老師好惡咁樣，咁咧就話我哋唔可以遲到上堂嘅，一遲到咧就閂晒所有門，唔俾我哋入去嗰陣時，係啊。咁咧呢個就係長頭髮嗰個就係 Terence 就係，佢當年係長頭髮嘅，都係當年即係阿 Terence 喺1999年嗰時係長頭髮，我用呢張相改嘅，真係㗎。咁呢個比較純真嗰位就係我嚟嘅，係啦。對啊，咁喺個理工大學就讀物理治療啦。咁所以嗰陣時咧，即係好彩啦，即係我都有勤力讀書嘅。其實問下阿羅就知㗎啦，應該。咁嗰陣時我就順利即係物理治療畢業啦。咁畢咗業之後做啲咩咧？嗰陣時又冇嘢做喎。咁嗰陣時咧就去咗揾阿 Terence 求救啦。因為嗰陣時我哋咧物理治療界咧 HA 咧嗰陣時就冇乜請人，就請唔到我咁樣。咁所以我就冇幸咧就入呢個 HA 幫手。咁啊應該冇乜 HA 代表應該。係啊，咁咧跟住咧就嗰時咧就去咗揾阿 Terence 咧就幫手教一啲課程啊，咁啊呢個就我啦，呢個就係 Terence 呢個就係唔知大家認唔認得啦，係啊，咁呢個就係嗰陣時我哋啱啱開始畢業咧就開始做一啲教學嘅工作啦。跟住下一版，我係咪喺度？咪呢度啲張先，係啦，咁嗰陣時咧就同阿 Terence 咧就其實主力咧係做啲咩咧？就係去啲健身學呢譬如呢個就 California。係啦，即係菠蘿油執埋啦，而家都冇我哋咁長壽都。咁咧就嗰陣時咧就去搞啲健身教練嘅課程係啦，咁所以嗰時咧我啦，同阿 Terence 啦，另外有啲其實都已經仲喺健身界度仲打滾緊嘅，其實係啦，都好多好 senior 嘅一啲健身教練嚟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就去咗咧澳洲讀書嘅，係啦，咁跟住去澳洲讀書之前咧，阿 Terence 仲送咗背囊俾我添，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？你記得係嘛 ？OK 係啦，咁所以我摷翻啲相嗰時啲回憶即刻翻晒嚟啦。係啊，嗰陣時米粉都係32蚊碟嘅啫，都係啦。咁好彩我都畢到業係啦，咁所以我就去嗰時去咗澳洲讀一個有關 sports 嘅 physio 嘅 master 啦。咁跟住就好彩又畢到業。咁畢業翻嚟之後就出事啦。喺2006年嗰陣時咧，發生咩事咧？就有個人打電話俾我喎。呢個都係真人改嘅。呢個 Terence 咧就打電話俾我，佢話：Jackie 啊，你都讀完書翻嚟啦，咁應該係時候都揾啲嘢搞下啦，係啦，你都揾唔到嘢做啦，見你都，咁不如我哋不如一齊合作搞下啲嘢啦。咁結果咧，佢就彈緊吉他時打俾我嘅應該。咁跟住我哋就搞咗呢度啦，係啦。咁就嗰時就係2006年一個電話，咁就引申到而家呢20年嘅故事啦。咁嗰陣時我就開咗我哋呢個 AFTC 啊。嗰陣時咧我哋就乜都冇嘅，就得我哋2個人同一啲床啊，全部都家徒四壁咁樣。我哋2個人同一張床咁樣，我唔知發生咩事啦。咁就喺嗰陣時開始咧，我哋就成立咗我哋個 AFTC 啦。好啦，咁呢20年都發生好多事嘅喎。好啦，咁我首先咧，因為我哋冇乜人認識，所以我哋就搞好多啲講座啦。咁嗰時我就搞多啲實體嘅講座嘅，喺唔同嘅場合嗰度，希望等大眾多啲認識。咁當然我哋都冇偷懶嘅，我哋都日日都有落手落腳去睇病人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再發展落去咧，就去到
2007年啦。咁有機緣巧合之下咧，咁我就幫南華足球隊啦，咁就開始做呢個軍醫嘅工作啦。咁嗰陣時我哋開咗 AFTC 都開咗1年到嘅啫，其實。咁啊好彩有人賞識我哋啦，咁我哋一齊幫南華足球隊咁去打拼啦。咁咧跟住我哋就去咗唔同地方去比賽啦。今日都有啲人喺度啊，阿 Carl Sir，咁 Carl Sir 就我哋由球員開始，嗰陣時我哋喺馬爾代夫嗰度做咩㗎？我哋去踢波嘅，去玩。其實我哋去踢波嘅啦，咁咧到而家啦，咁跟住一度經過咁多年咧，就開始喺個即係足球圈度咧都有唔少嘅一啲影響力啦，叫做。好啦，咁但係除咗足球之外咧，我哋都有幫多唔同嘅，漏咗嘉樂 Sir 喺度喎，嘉樂 Sir 咧嗰陣時都係喺球隊度咧，就同我哋一齊去睇足球，就唔係睇女仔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係我唔睇女仔嘅，因為我老婆今日喺度，係啦，咁所以我就冇睇女仔，我淨係睇足球，即係好專注足球嘅發展。係啊，阿嘉樂 Sir 咧就好專心睇下啲技術上面嘅嘢。好，繼續落啦。咁跟住我哋都有幫啲唔同嘅運動隊伍啦，係啦。當年咧，阿 Terence 都勤力嘅 ，Terence 都有做 on field 嗰陣時都係啊。呢10幾年就比較少啲啦。好，仲有一張好緊要嘅，就係咧睇翻後一張先，就係當年我太太都有幫手做 on field 㗎，喺我隔離嗰個係啊，因為佢係一位註冊護士嚟嘅，咁所以有時咧，我哋嗰時公司人手少咧，就捉埋佢過嚟幫手，尤其是啲通頂嗰啲間咧，就揾埋佢一齊幫手啦。咁跟住我哋就2012年我哋就銅鑼灣開咗啦，跟住2013年就旺角開咗啦。咁當年都有啊 Jason 都有過嚟捧場，我見到 Jason 呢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再去到2016年，我哋鰂魚涌就因為已經用咗10年啦，咁所以我哋就會有個擴充啦。好啦，咁去到2020年啦，當年咧就發生咩事咧？當年就疫情喎，疫情咧我哋嗰啲足球比賽停晒。咁嗰年咧，當年咧有個病人咧就問我，可唔可以去一啲商會度睇下咁樣？咁跟住咧我就去咗商會度啦。呢樣嘢都改變咗我哋好多嘅，即係喺我哋成個事業嘅發展咧，由2020年開始咧有一個好大嘅轉變係啦。咁就之前可能就我哋會主力落手落腳做好多啲即係手頭上嘅工作啦。咁去到2020年開始咧，去認識多啲商界嘅朋友咧，就令到我事業有少少轉型啦。咁嗰時做多咗啲咩就飲多咗酒啦，跟住咧就亦都可以識多咗好多唔同嘅朋友啦。你今日有好多商會嘅朋友喺度支持我係咪啊？係啊，都有好多，其實都有成圍應該都有。係啦，咁啊包括一啲我哋自己分會啦，同埋都有醫療組嘅朋友啦。因為我都希望喺個醫療組入邊咧，團結好多唔同嘅醫療嘅人士咧，一齊去做大嘅餅，咁令到香港嘅醫療咧發展得更加好嘅。咁呢個就我哋喺2020年發生嘅事啦。咁亦都因為咁咧，我就開始轉型做多咗啲線上講座啦，亦都揾咗好多唔同嘅醫生啦，或者唔同嘅治療師合作嘅。咁有好多今日都有嚟嘅，咁就譬如阿多德潘啦，係啦，多潘啦，阿多德鐘啦，多鐘係嘛？跟住另外仲有阿多張啦，阿多 Man 啦，同埋阿多德蕭都有嘅。咁同埋都有好多啲唔同嘅品牌嘅合作咧，就開始產生咗啦。跟住咧去到再之前2024年啦，2024年咧就變咗，因為做咗咁多樣嘢之後咧，我哋旺角診所咧就其實係搬咗嘅，係啦。所以如果大家有啲朋友嚟過旺角中心咧，旺角診所咧，其實已經同我哋對上間唔同咧，我哋已經搬過一次啦，已經。咁亦都喺個裝修上邊咧就會轉咗啲 style。咁亦都係上年開始咧，我哋就開埋個尖沙咀嘅，係啦。咁亦都係個格局都係同之前都係會有一個明顯嘅分別。咁都係我商會啲朋友幫手啦。咁另外都有搞好多啲運動班喎。咁其實我哋第一次搞運動班咧，就係 Terence 教嘅嗰陣時。係啦，嗰陣時咧，阿 Terence 都有教，不過佢都冇教20年啦，都差唔多。佢教完第一班之後就揾咗我教，揾咗我教之後我就揾咗其他人教。咁所以結果我哋都冇乜教啦。咁而家咧主力嘅運動班就有 Iverson 啦 ，Iverson 教啦，係啲後生仔教啦。OK。咁另外咧，我哋都有同嗰啲唔同嘅品牌合作啦，搞好多啲活動啦。咁希望等多啲人認識運動嘅好處嘅。咁希望即係將來都可以同大家繼續去努力。咁所以我最後借呢個機會就想即係感謝我哋所有嘅同事啦。因為始終我哋一間公司可以行到20年咧，其實都真係好多唔同嘅同事配合嘅。咁我特別想提一提咧，就係阿 Carmen 啦。Carmen 我哋其中一個係好長時間嘅員工嚟㗎啦，已經。係啦，大家睇張相就睇到有幾緊要啦。嗰陣時我哋兩個咧漏夜咧喺度執嘢，即係我哋搬完嗰間診所，成個診所都係嘢，咁就我哋兩個咧就喺度係咁夾手夾腳去執。
仲有一件好緊要嘅事咧，就係我哋喺上年搬旺角嘅時候咧，有幾位大隻佬咧幫手，知我哋做啲咩咧？就我哋咧旺角診所有個 reformer，即係我哋做運動啲器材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部 lift 原來入唔到喎。咁結果咧，我哋咧就諗咗5秒啫，就話算啦，我一齊搬上去啦。咁我哋就4個人就搬呢個 reformer 咧，由地下咧搬到上去8樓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 reformer 真係要用多啲嘅真係。咁所以係啦，所以咧多人手用啊，係啊，真係辛苦晒。咁所以變咗咧，就希望即係我啲同事真係好唔話得啊！真係大家都喺好努力去做，好用心去做好每一件事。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例子啦。我諗當然感謝完我哋啲同事之後咧，最後啦，要感謝一個最重要嘅人嘅，就係邊個咧？就我太太啦。咁點解咧？呢一張相唔係 AI，呢張相真係嘅。依家嗰陣時咧，當年係2013年，即係我哋個仔就嚟出世嘅時候。咁我哋就嗰陣時旺角診所搬啦，跟住成日我又唔翻屋企啦，跟住佢又唔知我係咪真係唔翻屋企啦。咁所以我就係啊，唔好咁大聲，咁大聲。咁所以我專登影多張相咧，證明我真係喺工作場面度嘅。咁嗰陣時我就即刻攞部手機出嚟啦，咁樣就即刻望住我太太嘅樣啦，跟住就呢部電話就係當年嗰部唔知 iPhone 幾呢個都已經好細部咁樣。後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旺角診所舊嗰個旺角診所，嗰陣時我哋又即係成立嘅時候去裝修，咁嗰陣時係已經半夜12點幾，我仲喺街度嘅，仲喺診所度嘅嚇，就其實真係做緊嘢嘅嗰陣時，證明呢樣嘢。好啦，咁同埋我太太都好好啦，係啦，咁佢都有陪我好多嘢嘅，即係包括可能係一啲唔同嘅，即係工作上佢又會有時陪我放工啦。咁另外我做運動嘅時候咧，即係佢之前都好少做運動，咁跟住咧佢叫我做運動咧都好好咁樣就同我哋一齊做運動咁樣啦。咁我哋又着好多靚衫咁樣，多謝阿 Keep 咁樣，係啦，咁樣就可以一齊咧去可以打好多卡，影好多相咁樣。咁嚟緊我哋仲會參加毅行者，我同佢大家支唔支持我哋啊？OK， 好 thank you，我自己會 send 條捐款 link 俾大家噶啦。好啦，咁咧就係咁，但係其實我俾大家聽個秘密咧，就係咧我太太嫌我跑得慢，咁所以我同佢分開2隊跑嘅。即佢嗰隊快啲，我隊慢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我會努力啲去訓練，希望追到佢噶啦。好啦，咁所以真係最後啦，咁就希望咧我哋所有同事咧就即係希望可以用我哋最好嘅服務啦，即係幫到大眾啦。咁我哋全部同事都希望可以做到呢個效果。咁喺將來咧，我哋希望喺2036年再見到大家。當年係我哋嘅30週年嘅晚宴，係啦。咁已經約定大家2036年再見。Thank you。